logo 1、2、3、14。你嘅呢個係我呢個收唔到嘅，我唔知係咪 set 咗，整開個，唔知係咪 set 錯嘢。4萬貴啊嘛。我睇嗰個幾張 centre。係咯，我 set 個咩咩唔得。嗱，而家就係咁。呢個冇 number 㗎嘛，即係冇顯示㗎嘛。但係咧，撳落去咧，撳呢個哦，唔係啊，咁你係咪頭先入咗去想去咧就顯示咁樣？但係一路都係冇顯示㗎嘛。佢係唔係啊，即係你入到去都係冇。呢度你睇下冇？冇嘢。咩通知？信息通知嘛，震動董事大會。咁樣即係你嗰個係點？你開你嗰個係點？喂，P 波兩個冇波添呢個。飲水啊！你哋食朱古力啊！你哋咁少唔夠喎。嚇，我搣晒啦！夠㗎，你哋一人一嚿夠㗎。唔好咁貴。交換啦，俾翻你啦，我哋走啦，真係真係成箱。兩支啊！我要帶翻走。兩支啊！哦。咁我咪要帶翻走。係咪兩支喎？嗰個俾翻啲朱古力我哋。屋企仲有。開波啊！係咯。好啊！我大半箱我想知，係啊，成箱我成半。波你嘅。老乜嘢你要出啊？好多人喺半隻啊！喂，講解啦！
係揸車嚟㗎，但係重點係。精神啦！喂，唔得啊，佢唔係同我一齊嚟㗎，好波啊！咁要換個車牌，換個車牌。變咗公司專用車。越講越快。哎呦！喂，點開底線啊？邊個開底線啊？阿 Ben 好啊！堅持。翻嚟啊！好波 Ben OK 啊！過我再睇。喂，開底線喎，記唔記得啊？喂，喂14。阿 Ben 嚟啊，邊個？開底線。天無啦！黑色32號三犯，黑色天花門。開底線。入去啊！入去啊！入去啊！係咪換啊？ Danny 留意阿豪嗰邊啊，可以。佢唔會俾我哋攞走嘅，走呢個繼續加。緊要 OK 啊！